大家好啊，欢迎各位来到我的频道啊，我是阿 Chris 啊。近排啊，天气就越来越冻啦，所以今日我就谂住嚟讲下冬季嗰阵可以着啲乜嘢衫嚟踩单车咁样，可以着啲乜嘢嘅装备啊。咁冬季需要着啲乜嘢装备，就要睇下嗰一日出车个温度啊系有几低啦。如果系真系好冻好冻，同埋普通凉凉地，又唔系话真系冻得好夸张嘅话，其实着嘅装备都有啲唔同嘅，同埋可以选择一啲系着咗之后你出咗车你都可以除出嚟，又或者系选择另外一种系着咗落去就出车嗰阵就除唔到噶。咩意思呢？就例如话你着一啲系保暖嘅内衣啊，即系底衫啦，着喺里边嘅，有一个保暖嘅功能啦，亦都可以排汗嘅。但系你着咗喺里边咧，就除唔到出嚟噶啦。咁有啲除到乜嘢系除到咧？例如话一啲嘅外套啦，嗰一啲马甲咧、帽袖嘅背心啊，咁你着咗就可以令到你个人啊，你嘅体温就可以保暖啦。到你出车啦，真系踩到热，好热好热嗰阵咧，你就可以除出嚟。都可以睇下自己啊，系想点样配搭啦。例如话嗰一日唔系好冻嘅，出车嗰阵谂住可以暖少少，咁踩得耐咗咧就会好热，咁我会点呢？例如话只手啦，可以带一对嘅袖套啊，保暖嘅袖套啊，喺外边着一件马甲，咁喺里边咧再着多件底衫咁样啦，保暖嘅底衫啦。咁我踩得耐咗啦，就可以将件马甲除出嚟，将个保暖嘅袖套啊，咁就除埋出嚟。咁可以放喺後面個袋嗰度啦。如果係唔想咁麻煩嘅話咧，直接就咁著風褸當然都得啦，係冇問題啦。薄薄地一件風褸嘅，出車嗰陣可能有少少保暖嘅成分喺裏面啦。當自己真係踩到好熱啦，咁就可以將件風褸除出嚟，然後塞喺後面個袋嗰度。咁如果真係去到好凍好凍好低温嘅，咁就好似我咁啦，可以直接著一件厚啲嘅外套啦，厚身啲嘅外套啦，幫自己保暖。咁手指啊喺手指嗰度咧，有啲人就可能比較怕凍啊，就可以選擇戴一啲全指嘅長嘅手套啦。咁我就依家係戴緊短嘅。咁有啲人啊，只腳係比較怕凍嘅話，就可以選擇買嗰啲長嘅車褲。不過長的車褲我想真的要去到很凍才會穿的，不想買那些長的車褲可以就這樣買腿套咯，那些腿套呢凹在腳上就好像袖套一樣咯，戴了上去幫你保暖的，踩到熱你就可以除出來咯。還有還有對鞋啦，那對鞋呢其實是會入風的，其實是有個洞的讓你通風，那你下車的時候呢就會有很多很凍的風咧湧入你嗰對鞋裏邊嘅。如果是怕凍的話，就可以買翻一個鞋套啦。咁啊，笠住對鞋會延伸到上嚟，笠埋對襪咁樣嘅嗰啲嘅鞋套啊。仲有個頭啦，如果戴咗個頭盔咧，出到去踩單車咧，都可能會覺得好凍嘅。如果好凍嘅話，就可以選擇喺裏面再加多頂帽咯，一頂細細頂嘅帽。咁啊，戴咗嗰頂帽先，再戴翻個頭盔，令到自己個頭可以暖少少。咁冬天嗰陣係有好多唔同嘅保暖裝備係可以選擇啦，就好似我啱啱所提及嘅嗰一啲咁樣啦，可以睇翻自己有啲乜嘢嘅需求啦。你想隻手暖啲啊，想個身暖啲啊，定係想隻手同埋個身都一樣咁暖呢？就可以睇下自己想點樣配搭喎，有好多唔同嘅配搭嘅方式啊。咁今日呢條片其實都差唔多嚟到呢度啦，分享咗少少啊喺冬天嗰陣保暖嘅一啲心得啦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又分享一下其他唔同嘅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